大家好，又嚟呢個覓食在墨爾本啦。咁今日咧就介紹呢間叫做精功夫嘅中餐館。咁佢咧就係位於呢一個 Box Hill Whitehorse Road 嘅。咁佢主要咧就係食呢個新鮮魚啦，係用呢一個魚湯咧蒸熟條魚嘅。咁除咗食蒸魚之外啦，仲有啲蒸餸啦，同埋咧有火鍋㗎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平日去啦，就係 book 咗都比較早嘅，就大概5點半啦。咁我哋一家4口就嚟到啦。咁我哋坐低咗之後咧，見到張台嘅中間咧就有個好似石頭鍋咁樣㗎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用呢一個點餐啦。咁我哋大概睇到個 menu 啦。咁其實我心目中咧都知道咧想食啲乜嘢㗎啦。其實咧你可以嗌餐或者呢一個散嗌都得㗎。咁我咧就見到有套餐啦，主要就分咗2大類嘅，就係嗰個新鮮魚同魚湯啦，就夾呢一個火鍋，又或者咧就係夾呢個蒸餸㗎。咁最後我哋都決定咗啦，不如都係揀呢一個蒸魚湯再加蒸餸，咁我哋覺得就比較適合啲嘅。咁而魚咧就有2類㗎，咁一個就係 barramundi 啦，即係呢個慢槽，又或者係 cod 花鱸。咁樣咧花鱸就貴啲嘅，就要加30蚊。但係我哋都決定就食花鱸啦，因為咧我哋比較覺得係個肉質咧就好食啲㗎。所以咧我哋今次呢一個餐咧就係呢個138蚊，再加30蚊係嗰個轉咗做花鱸魚啦。咁連同埋咧，除咗個魚湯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嘅冷盤嘅前菜啦，仲有2個蒸餸同埋1個主食。嗰個主食咧就係好似炒粉麵飯咁樣嘅。咁我哋就揀咗呢個餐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應該有個機會咧，就自己去撈個新鮮魚㗎。但係最後咧，其實係個工作人員咧幫我哋攞咗啦。不過我哋都收貨啦，因為咧條魚真係好靚啊！好啦，同時間咧個冷盤咧已經到咗啦，我哋揀咗海蜇嘅。味道就中規中矩啦。好啦，個主角就出場啦，就係個魚啦，同埋個魚湯嘅。個魚湯咧，我哋揀咗原味嘅。咁跟住咧，個餐廳嘅同事咧就幫我哋擺好晒所有嘢啦，就開始呢一道石鍋蒸魚呢一道餸啦。好啊！我而家行蒸氣。哇！呢條魚比較大啲，要煮耐少少。好啊，幾耐啊？8分鐘。好啦，呢條魚咧就係需要8分鐘嘅時間嘅，咁而張台嗰度咧就有個計時器嘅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食住其他餸先啦。咁樣咧，其實話時話啦，我覺得個 timing 都唔錯嘅喎。我哋食住其他嘢，跟住咧先至食條魚同埋飲佢嘅湯。好啦，時間夠啦，有同事即刻過嚟咯喎。哇！嗰啲湯咧真係好香啊，同埋咧真係好想快啲飲一啖咁樣啊，因為咧啲顏色咧真係非常之吸引啊。咁咧同埋呢個魚咧望落去都好靚喎。咁我哋咧就第一樣嘢咧就飲咗啲湯先，跟住咧就慢慢食條魚啦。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啦，條魚咧真係非常之靚噶，而且咧嗰啲肉咧都好好食噶。咁之後咧，餐廳啲同事咧就拎咗鹽啦，同埋胡椒粉啦，咁咧就俾我哋咧，譬如飲湯可以落胡椒粉啦，而且如果唔夠鹹咧，就可以自己落鹽嘅。
咁同埋咧，其實佢哋有其他醬料提供嘅，不過咧就係每個人咧就係收呢個3.9嘅。咁我哋就覺得唔需要啦，因為其實啲湯咧都好清好甜啦，咁同埋咧啲魚都夠晒味噶啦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咯。嗱，睇下個湯幾靚，同埋條魚其實真係好大條噶，我哋4個人咧真係完全夠食噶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哋另外嗰2碟蒸餸咧都到咗啦，同埋個主食炒飯亦都到咗啦。咁我哋蒸餸咧就揀咗呢一個蒸雞同埋蒸排骨嘅。好啦，我哋所有嘅餸都到齊晒啦，咁我又講下我哋食咗之後有啲乜嘢feedback 咁樣啦。其實佢啲蒸餸啦同埋炒飯啦都係中規中矩嘅，唔係話好特別，非常之家常嘅。咁我覺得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啦。咁如果魚呢，好老實，真係非常之靚，好新鮮，好有份量嘅。魚湯亦都係非常之好飲。但係呢，不約而同呢，我個仔同我老公呢都覺得呢，用石鍋蒸魚湯咁浸熟條魚嘅話呢，有少少呢就嘥咗呢條咁靚嘅魚。如果用其他魚呢，唔係咁貴價嘅魚呢，可能 OK 嘅。但係條魚咁靚呢，如果係清蒸嘅話呢，一定係非常之好食噶。咁我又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呢一間餐廳呢？如果你哋食過嘅話，又留言話俾我知，又睇下你哋嘅感覺又點樣啊！好啦，分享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